你平時識唔識打字啊？咁你就係不打自招啦。白雪呢個名真係好難聽，好難聽啊！皇后一啲都唔靚，生鬚嘅，揾人掉佢落山。咦？呢位行家你咩台㗎 TVA， 我慈祥新聞㗎。我實習，我第一次颱風叫我上陣。Sit Run Hello， 你係咪垃圾啊？我唔多垃圾桶嘅時候，我中意自己扮個垃圾桶咯。好高興認識你啊，垃圾桶！你係咩嚟㗎？一隻僵屍。我想同你有個約會啊！哇，得唔得㗎？我想問你哋咩牌子啊？同你擦出愛火花。哇！你好多人喎！我哋之後去周大福搶劫緊啊！打劫啊！好驚啊！唔好打劫我啊！冇錢啊！窮得只有底褲啊！喂！咁唔緊要，照收。啲人玩到朝早，流連忘返喎！仲有個人 cosplay 緊，唔知 cosplay 咩咧？好靚仔喎！未見過你嘅，聞下你口先。哇！勁臭喎，好逼真喎 ，4D 效果。哇！你個頭髮螺絲粉咁樣嘅生到，仲有魚網絲襪喎，打交一笨。哇！你做咩啊？救命啊！原來係鐵血戰士突襲香港啊！喂，大家認住佢啊！